買走咯。啊，發片片，見到嫲嫲，而家嫲嫲食緊嘢。媽媽咧？媽媽咧？阿嫲呢？阿嫲咧？阿嫲呢度啊？哎呀！喂！阿嫲咧？好啊！你死啊！唔係我單車條嚟嘅喎。嗰隻打咗你嗰條。係啊。嗰隻報紙買我哋有啊，嗰條大。唔係呢條我媽送俾我㗎。啊！留到而家今我攞嚟講報紙抌咗佢啦。拆棉胎㗎。係嗎？我成日紮喺單車度啊，不過嗰次學廣茶壺嗰啲裂啊嘛。係啊。我哋揾報紙滿得滯，我哋醒攬住唔使甩甩共啊嘛。點解你？